雪花，佢哋永遠唔會忘記嗰年冬天發生嘅事。個天終於放晴嗰日，地下已經積咗好厚好厚嘅一層雪。就算你生得高，嗰層雪都一定唔會掂唔到你膝頭。啲細路個個都跑晒出外面玩。伊凡同佢太太瑪麗兩個都好老啦。嗰陣佢哋都喺屋企，坐喺窗邊望住出面啲細路喺雪地度玩。如果佢哋兩個有個仔或者女嘅話，而家都應該已經出咗去同啲朋友一齊玩啦。啲細路好似喺度用雪堆緊個好可愛嘅女仔出嚟。伊凡睇睇下，忽然擰轉頭問佢太太：我哋自己都可以堆到個好靚嘅雪人㗎，出唔出花園玩下？好喎，瑪麗開心咁話，好似都幾好玩。我哋一齊堆個細路女出嚟啦。好啊，就咁決定。伊凡除低頂帽之後，就同太太一齊出咗花園，開始好認真咁堆雪人啦。佢哋首先整咗個細路女個身出嚟，跟住整埋啲幼細嘅手腳，同埋佢個圓形嘅頭，放喺個身上面。佢哋好努力咁堆緊雪人嗰陣，有個路人行過，停低靜靜咁觀察咗佢哋一陣，先開聲問：你哋整緊咩啊？係咪睇唔出呢？伊凡啱啱講完，瑪麗就話：呢個雪人暫時仲係個小朋友。佢哋好俾心機咁繼續整，再過一陣，個雪人嘅鼻、下巴同雙眼都整好啦。伊凡幫個雪人整埋個口之後，佢塊面同嘴唇忽然就唔再係凍冰冰嘅白色，有咗啲紅潤嘅光澤。伊凡一感覺到自己面前啲冷空氣暖咗一暖，就下意識向後褪咗幾步。佢再望個雪人嗰陣，竟然見到個細路女企咗喺度，笑笑口咁望住自己。佢望住個雪做嘅細路女，難以置信咁話：係咪我眼花啊？個雪人點可能真係變咗個細路㗎？個女仔嘅一舉一動都同個真正嘅小朋友冇分別。伊凡，我哋等呢個女等咗咁多年啦。瑪麗開心到成身都喺度震，好激動咁話：上天終於送咗佢嚟我哋身邊。佢抱住個女仔嗰陣，有啲零碎嘅雪由個女仔身上跌咗落嚟，就好似啲剝落嘅蛋殼咁。由嗰日起，佢哋兩個屋企就多咗個新嘅成員。佢哋叫呢個養女做雪花。雪花大得好快，每日甚至每個鐘頭都明顯咁比之前又大個咗，又靚咗少少。伊凡同瑪麗所有嘅注意力都放晒喺佢身上，見佢一日高過一日，一日靚過一日，都覺得好開心。雪花令佢哋屋企變得好熱鬧，因為村入面啲細路都好鍾意過嚟搵佢，教佢唱唔同嘅歌，或者同佢一齊玩遊戲。雪花好受大家歡迎，因為佢唔止聰明，學嘢學得快，仲好乖好善良，又生得靚。佢嘅膚色同雪一樣咁白，雙眼係無忘我嗰種藍色，
而金色嘅秀髮就又長又亮麗。唯一美中不足嘅係佢真係白得好緊要，塊面睇落唔太紅潤。冬天好快就過咗啦，到每棵樹上面都披上咗新葉，地上嘅草都變返晒綠色嗰陣，雪花已經同普通一個12、13歲嘅女仔差唔多高。春天未嚟之前，雪花每日都過得好開心，但係當所有嘅積雪都喺春日嘅陽光下徹底融化，原野遍地都開滿花，啲雀仔都好歡快咁喺樹上唱歌嘅時候，佢已經再冇心機出門同其他小朋友玩。一日裏面，佢只係得黎明同黃昏嘅時間過得稍微開心少少。入春以嚟，除咗出面落雹嗰啲日子，佢已經好耐冇好似以前咁開心咁笑過。可惜落完之後，太陽一出返嚟，熱融晒啲冰雹，佢就會突然覺得好難過，喊到天昏地暗，好似落大雨咁。瑪麗見佢邊度都唔想去，日日都只係靜靜咁坐喺個窗側邊，就問：係咪有咩事啊，囡囡？你咁唔開心，係咪邊度唔舒服啊？定係有人蝦你啊？雪花就答：冇啊，媽咪，我咩事都冇啊。我啲朋友都冇蝦我。下次佢再出門去玩嗰陣，春天已經過咗。嗰日係仲夏節嘅前一日，村入面啲女仔走晒嚟佢屋企，叫佢同佢哋一齊去樹林度玩。瑪麗聽到佢哋叫雪花出去玩，自己都講唔出點解，心裏面會有啲不安。唔想個女出去，其實雪花自己都唔想去，只係兩母女都諗唔到個好嘅理由拒絕。於是瑪麗就話：雪花，你同大家一齊出去玩得開心啲啦。今日就麻煩你哋幫我睇住雪花啦。我哋會帶住佢行，唔會走散㗎。啲女仔講完就好開心咁一齊跑晒去玩。佢哋喺樹林度摘咗啲好靚嘅野花，用嚟整成花束，或者一個圈咁樣戴喺頭上面。夕陽就快沉落西邊嗰陣，佢哋一齊起咗個火，然後排成一行，雪花排喺最後。佢哋同雪花講：你睇我哋點跳，等陣一樣咁跳過個火啦。跟住全部人都開始喺度唱歌，一個接一個咁跳過個火。跳咗一陣，佢哋突然聽到身後有人嘆氣，好難過咁叫咗出聲。佢哋即刻擰轉頭望，但係唔見有其他人喺度。跟住突然有人問：雪花呢？初時佢哋以為佢喺度玩，想大家嚟搵佢，但係佢哋周圍搵咗好耐，都搵唔到佢匿埋咗喺邊。大聲叫佢個名，又冇人應。佢仲可以匿喺邊啊？啊，佢一定係返咗屋企啦。佢哋返到條村裏面，先發覺雪花根本冇返過屋企。之後啲村民都去咗個樹林度，徹底咁搜索咗好多日，都搵唔到佢。其他村民都已經放棄咗，但係好耐之後，伊凡同瑪麗仍然會喺嗰片樹林度一路搵，一路大嗌佢個名。
佢哋始終都唔知道嗰日雪花係點樣走失㗎。其實佢啲朋友喺度輪流跳過個火嗰陣，佢就已經好似化咗水嘅雪咁，徹底蒸發咗啦。